為兩餐晏仔，為着使命你好心急上位，怨氣再多亦自制，一味諗計將死黨線低，講真都有幾分心悸，門外有聲來自我心的魔鬼，攻心計計到盡時，抑鬱已上高危，自滿同時自閉，成名但好互惠，逃避害怕的問題講出嚟，世界上情感都算吊詭，以為贏了一切，自覺得好失禮，多麼巴閉，始終需要自覺關心關愛，不需經費，幾心幾咁珍貴。你搞乜嘢啊？同呢個人合作，你出賣我，仲想出賣埋公司？你收聲啦！你做錯嘢仲惡人先告狀。爹哋啊，副食品呢個 idea 真係我諗㗎，家陣係佢抄我橋，係佢屈我㗎咋。佢抄你橋？咁點解你頭先講嘢講到口窒窒啊？你夠膽話呢個計劃係你寫嘅？總之佢係心懷不軌，同力克交換股份，咁同出賣公司有咩分別啊 Johnny， 我諗你搞錯咗，我哋同力克係交換股份，我哋嘅關係係對等嘅，唔存在出賣嘅問題。力克從此會成為我哋全球化嘅策略性夥伴，而我哋食家米業從此就會成為一個跨國性嘅集團，呢一個係一個雙贏嘅局面。阿爽，你做得好，不枉我睇起你。Thank you， 安生。唉，我爹哋啊，你咪病到懵咗啊！咩話？你竟然信晒佢？你哋醒下啦！如果真係落咗搭啊，食家就會一鋪清袋，咩都冇晒㗎啦！你講乜嘢啊？爹哋乜你生得咁蠢㗎你？咩話？你講你。安生，爹哋，爹哋，冇事啊嘛？爹哋，你見點啊？仲未俾你激死，你家姐做嘢啊，夠快夠狠，唔夠準呢？你咧淨係識得做戲，又唔識得做嘢，我真係唔想啊！我呢個江山啊，敗喺你哋嘅手上。唔係啊，爹哋，冇啊！我今次真係好俾心機去做嘢㗎。成件事啊，都係麥提廠嘅事我，係佢出賣公司啊！你冇聽佢氹啊！到咗呢個時候，你仲喺度卸膊，你根本咧就唔係做生意嘅材料，淨係睇你頭先嘅表現就知啦。唉，算啦，我心都死咗啦。與其子承父業，敗晒我副身家，我就不如咧有能者居之啊！阿嫂，你做我公司嘅 CEO 嚇？爹哋啊！我做就好易，我係驚第日你哋會後悔嘅。麥提廠，你唔使扮嘢，你根本一開始就謀住呢個位。爹哋啊，你中晒佢計啦！中咩計啊？你係咪想激死我先至安樂啊？唉，安生 ，OK， 我接受你 offer。安生，我會盡力。妹，起身啦！做咩啊？食家大地震啊！麥提爽做咗 CEO 啊！咩啊？我話啊，食家大地震啊！麥提爽做咗 CEO 啊！佢仲叫我翻去做佢助理啊！我知道晒，我乜嘢都知道晒。你點解要咁樣玩你個細佬啊？之前咧就話兄弟同心，捧佢上位，依家你又喺公司當住面奚落佢，拱佢落台。你不嬲都唔理公司嘅嘢嘅，你而家咁緊張做咩？
我係你媽媽嚟㗎，你有乜嘢唔可以同我講啫？點解你要咁做啊？我翻到屋企咧，我唔傾公事啊，呢啲叫做公私分明。我知咁多年嚟，我虧欠咗你好多，你個心真係咁憎我，所以你利用阿祖做磨心向我報仇。仔啊，對唔住你嗰個係我啊！點解你咁樣傷害你嘅細路啫？佢係無辜㗎。你搞清楚，係你老公嚟到嗌我做 CEO， 我警告過佢會好複雜㗎啦。我警告過佢，佢哋會後悔，但係佢都信我。而家係你唔信我。點解你會變成咁㗎？你唔係咁嘅人嚟㗎。作業嗰個係我，有乜嘢我一個人受咯。點解要報喺我啲仔女度啊？早知道會令到你哋兄弟相殘，當日我就唔應該認你。我情願冇生過你。咁你唔認我，咁我點啊？咁咪繼續無親無故、冇人冇物咯。我 OK 㗎噃，我慣㗎噃。我而家覺得有啲嘈添啊！阿鐵講嗰啲嘢係咪真㗎？你真係為咗報仇㗎？阿哥話晒俾我聽公司啲嘢啊！嚇？點解一個人喺自己屋企都會越嚟越嘈嘅咧？好奇怪嗬！琴晚又係飲呢啲酒，而家又係飲呢啲酒，點解今日咁難飲嘅？你話㗎嘛，飲酒係睇心情嘛，睇嚟你心情都唔多好喎。你報到仇啦，應該好開心至係㗎。我冇問題啊！你飲支酒覺得好唔好飲？你都覺得唔好飲啊？你唔開心咩？我覺得你唔開心，咁我咪唔開心咯。你知唔知啊？唔開心唔係應該飲酒啊，係應該講出嚟㗎。我係咪好有問題啊？我知道係我逼佢講，但係到佢講嘅時候，我又頂唔順。你係話你阿媽？佢話早知道就唔認我呢個仔，啱啱認返10零日，係我逼佢講，但係我估唔到係咁容易講得出口。Sam 啊，慢慢食啊，啃親啊！而家好早啫嘛，8點都未夠。慢慢食啦，仲有時間。已經，阿爸，我話晒今日第一日復工啊！我而家係麥提廠嘅助理喎，
我梗係嗱嗱聲我揸住架車出嚟等佢啦，唔通要佢等我咩？老公啊，你慢慢食啦，服侍老細啊，你駕輕就熟啦。你咁騰雞做乜啫？況且嗰係麥提爽啫嘛。係啊。因為你唔明啊！唉，我今次真係認輸啊！我之前真係太輕敵，以為麥提爽冇料到，但係點知佢真係高手當中嘅高手。你哋諗下，短短日子將3個 CEO 拉落馬喎！唔單止啊，而家就得到大安生嘅信任。阿爸，我喺食家咁多年，我未見過安生信一個外人啊！麥提爽真係高，佢淨係一手可以捧起你，呢隻手啊即刻可以捽死你啊！犀利！你哋都唔了解佢，佢份人唔係咁噶。其實佢都幾慘啊！嗱，又冇朋友，又冇屋企人，成日一個人孤零零，唔係好似我哋咁樣可以一家人成日坐埋一齊開開心心，幾有家庭溫暖啊 ！Good， exactly， 一言驚醒夢中人啊，妹！麥提爽係一個孤零零冇家庭溫暖嘅，記住佢，得閒要俾啲溫暖佢。哇！呢招絕啊！咁講又哇！咩妙妙？唔知係咪琴日飲得太多咧，有少少頭痛啫嘛。唔怕，阿爸仲攞藥啊！食多幾啖麵包啊，唔一陣食藥啊，胃痛嘅。哦，唔該阿爸。阿妹，你都快啲食啦，夠鐘翻工㗎啦。早晨，森哥早晨。翻公司啊！我車你啊！你身為尊貴嘅總裁，唔應該搭的士嘅。咁唔得，咁俾人話我以權謀私噃。唔會，點會咧？我哋咁多重關係，嗱，我哋又係隔離鄰舍啦，咁我哋又係朋友，又同一間公司，又係同事咁啊。麥生，今日嘅報紙啊，等你喺旅途當中冇咁悶。多謝森哥，我咧一路行之後睇報紙頭暈嘅。醒茶先，早晨。早晨。多謝你啲補品喎，你又知我會頭痛咧嚇？我都係估下㗎咋，琴晚飲完酒，我自己都有啲頭痛啊，我諗你都會頭痛，咪俾粒藥你咯。麥生，叫我哋嚟有咩吩咐啊？哦，杯咖啡冇煙嘅，凍咗，我幫你換咗佢。點解得你兩兄妹嘅嗰兩姐弟咧？邊兩姐弟啊？姓安嗰兩姐弟嘅，我係應該有4個助理㗎嘛，係咪？4個啊嘛，係咪？而家我咁多嘢做，我得2個，我係唔夠噃。即係公司而家發生咁大件事咧，佢哋又未必會翻嚟住喎。係啦。咁即係曠工啦。咁而家佢哋仲有個合約喺身嘅。咁即係話，如果公司有乜嘢損失錯漏而因佢哋而起嘅咧，你就要幫我負責去追討佢哋賠償。哦，麥生，咁你放心都得啦，我好做多嘢㗎，我一個人可以做好多嘢嘅。而且妙妙幫我手，唔需要揾佢2個翻嚟㗎啦。我係咪啲中文咁退步咧？即係我講嘢講得唔清楚啦。我話我要4個 ，I want 4。就算係沖一杯咖啡 ，I want 4。咁沖杯咖啡都唔使咁多個嘅，加咖啡粉1個啦，加奶1個，加糖1個，都係3個啫。咁邊個幫我搞啊？我自己搞，我覺得好攰㗎噃。抑或你係想去揾個第間公司，你又去搞下咧？哇，唔係。得，我哋而家即刻掛佢翻嚟，咁得未啊？佢唱咗2粒鐘未停過，未飲過水喎。以我跟佢咁耐嘅經驗，佢今次真係破晒紀錄。麥提爽真係香得佢好深。咁我哋幾時應該叫佢翻去咧嚇？好，而家啲咁嘅形勢，我哋開口又死，唔開口又死，睇定啲先啦，妹。仲睇2粒鐘㗎啦喎，哥，睇到幾時啊？家姐，大小姐，點解佢會喺度嘅？大小姐，安生，你哋2個嘢係食家嘅人，但係你哋又唔翻去，咁而家麥提爽又做咗 CEO 咯，你哋都好想知道佢做成點㗎嚇？佢而家做成點唔關我事。既然爹哋咁信佢，我諗佢點都會搞到食家有聲有色，好過我多聲。咁梗好過你㗎喎，有啲咩人好似你咁大個人，
仲渾渾噩噩匿埋喺間 K 房度唱 K 嘅啫。安心堡，連你都咁想教訓我，可惜當日會議室嗰日你唔喺度。不過我亦都可以清清楚楚話翻俾你聽，嗰日爹哋點樣話我冇用，嗰班董事用咩眼神望我，就連我一直當佢兄弟嘅人都出賣我。你俾佢出賣咗啊？嗰個 Tiger 嗰件事，咁我都係俾人出賣嘅啫。你有冇諗過啊？又係佢，麥提爽，佢一早私下同 Hunter 傾掂數，再借 Hunter 嘅手下 Tiger 引你入局，就係咁啦。唔係咁嘅，我識咗麥提爽咁耐，佢唔似會咁樣做㗎。會唔會係中間有啲咩誤會啊？嘿，無論咩誤會都好啦。大小姐安生，其實我哋兩兄妹約你哋出嚟咧，係有想同你哋講㗎。我哋兩兄妹其實好難做㗎。咁麥提爽話咧，你哋兩姊弟仲係食家嘅員工，唔可以唔返工㗎。如果唔返工就係曠工㗎啦。喂，你揾到佢哋未咧？我搞緊㗎啦。咁你即係仲同佢哋喺埋一齊啦？咁啊唔該你開 speaker，我有嘢同佢哋講。好啊。有人揾你哋。有人揾我哋？邊個嚟㗎？安祖蓮、安心堡，你哋兩位好，我係食家嘅 CEO 麥提爽，我咧就打算加米價加30%，就希望你哋翻嚟同我開下會，講下宣傳嘅嘢。你哋遲翻1個鐘，我就加多1成；遲翻2個鐘咧，我就加2成。你哋慢慢，唔好急。阿麥生，我帶咗佢哋翻嚟啦。麥提爽，安家有祖訓，食米係主糧，唔可以謀取暴利。我唔會俾你亂嚟㗎。唉，而家去卡拉 OK 啊？你唔俾我點歌啊？咁樣啊？我係 CEO 噃。我爹哋一定唔會俾你亂咁加價嘅。麥生啊，係啦，其實加價咧對公司嘅形象損害好大㗎。不如我哋叫你爹哋嚟同我講。嗱，我同你講，香港人人都有權食飯，政府有管制食物嘅方案，確保食物有穩定嘅供應。唔到你話加就加嘅。咁你同香港政府講咯，呢間公司都有佢本身嘅架構㗎噃，唔到你亂嚟㗎喎。我話加就係加。你玩夠未啊，麥提爽？你先後設局陷害我同 Johnny， 我未同你計數。你搞咁多嘢出嚟，我都以為你想坐 CEO 個位啫。你而家坐到啦，咁你仲搞咁多嘢做咩啊？你同我聽住，好快我同 Johnny 就會攞翻屬於我哋嘅嘢。晒啦，我哋走。自從麥提爽做咗 CEO 之後啊，唉，巴閉啊，作風偏激，成個黑武士咁。今日啊，捉我哋兩個咧就捉安家兩姊弟翻去做下死，聽日咧就唔知會唔會要嚟派順豐炒人。總之一日玩一飯都俾佢玩死啊！唉，阿妹，你跟咗麥提爽最耐，你估下佢聽日玩邊飯啊？我點知啊？你自己問佢咯，或者我一陣間 call 你翻去咧。哇，咁樣就下歌都得嘅你。真係俾你講中。喂，麥生，有咩事我可以幫到你？街口有間 coffee shop 傾公事，即刻。好啊，我即刻到。咁夜我都仲要出去。老公啊，你點解仲要翻早㗎？喂，Sam啊，早回啊嚇！師傅，我覺得咧，我有你係我老細啊，我前世真係唔知做咗啲咩好事嘅，真係。喂，阿哥啊，你唔使去啦，我幫你應酬佢啊！真嘅？唔該 Triple Grande Light Irish Cream Soya Latte。你咁得意嘅，我 call 你大佬就你嚟咗嘅。邊個都係一樣嘅啫，我都係 CEO 助理嚟㗎。CEO 助理就一樣。咁你幫我 call 阿 Johnny 同埋佢家姐嚟啊，佢兩個都係 CEO 助理。你唔好玩啦，而家幾多點啊？個個都放晒工啦。我出嚟係站喺朋友嘅立場啊。仲有啊，你今日咁樣同佢哋嘈，你覺得佢哋會出嚟咩？佢哋出唔出嚟？係你呢一個 CEO 助理嘅工作啊！上次你叫我唔好問，唔好煩你，我真係冇問到，因為我哋係好朋友，我信你，我知道你咁樣做一定係有你嘅原因。
但我今次真係忍唔到啊！好想知你搞乜嘢啊！你係咪想報仇啊？你係咪要搞到安家個個唔安樂，你先開心啊 OK， 我原本 call 你大佬出嚟咧，就係想叫佢幫我安排將啲米價由加40% 升到60%。你係咪黐咗線啊？40% 都唔夠，仲要加到60%？我係 CEO 啊 ，CEO 係有責任為一間公司爭取最大嘅利潤。你咁樣搞亂食間，冇人會開心㗎，你都唔開心啦。你係為咗報仇係咪啊？喂，你應下我啦！我咁長氣唔係因為其他嘢，唔係因為其他人啊，因為我擔心你啊！你咁樣爭越嚟越辛苦㗎咋，你飲紅酒都覺得酸啦，因為你覺得唔開心咯。公還公，私還私，我自己分得好清楚。Thank you。總之你呃到其他人就呃唔到我。好啊，我同你做一兩樣你中意做嘅嘢，你做翻一樣我中意做嘅嘢得唔得啊？你中意咩？我想你放棄加價60%。OK， 我放棄加價60%，我加到80%。80%？你係咪黐線㗎？我唔想再同你講啊！哦，妹，嚇，瞓唔着啊？瞓唔着，俾你咁嘈住點瞓得着啊？2點幾啦，你覺得間屋企好污糟咩？我瞓唔着，想揾啲嘢做下。叔伯，叔伯，妙妙話女人咧唔夠瞓好大忌嘅，有黑眼圈咧做幾多 facial 都補唔翻㗎。我聽日要翻工啊，你放過阿嫂啦。阿妹，阿哥知道你唔開心嘅。唉，但係我哋做打工仔啊，係咁噶啦，係咪？老細要我哋做咩咪做咩咯，又控制唔到嘅。嗱，最多咁啦，麥提爽份 proposal， 阿哥聽日同你一齊做好冇？嚟，瞓覺啦。唔係啊，唔係 proposal 啊，係佢有問題啊！我唔明點解我要做啲嘢令自己唔開心，人哋又唔開心，最辛苦嗰個又係佢。佢有幾辛苦啫？最辛苦係我哋啊！妹啊，咪鬼理佢啦！誒，瞓覺啦，瞓覺啦！哎呀，你唔好理我啦，同佢哋講你唔明㗎啦。總之我唔想佢唔開心啊！嗱，我又唔知佢幾辛苦啦，但你咁緊張，你係咪追咗人啊？我中意咗佢，唔係啊嘛？佢出面做家務，你又做家務，佢嘅唔開心，你又感受到喎，你兩個稱不離陀咁。而家佢做埋大衰人啦，你仲咁關心佢，你仲唔係中意咗人？阿妹，阿嫂今次講啲嘢真係有啲似啦。黐線！我中意咗麥提爽，唔會啩？我林妙妙中意咗麥提爽，嚟緊啦，嚟緊啦！你做乜嘢啊？我假假地你老細喎，啊！而家夜半3點又話敲咁。你唔好講嘢住先嚟。你眯埋眼。黐線眯埋眼你咩？你眯埋眼先，我而家想你眯埋。我冇可能你。你阿哥叫你眯埋眼，你眯埋眼。嗱，你唔好打我，你打我，我真係炒你㗎。咩？嗱，你唔好打我啊！真係俾阿嫂講中，你知唔知啊？頭先我諗住錫下佢，睇下自己有冇 feel 啦，點不知埋門一腳都唔敢啊！
淨係攬咗一下咋，個心發到而家，好強啊！個 feel 好強啊，強過晒以前嗰啲啊！話晒都係靚女嚟噶嘛，不嬲都係男仔追我噶，而家先嚟暗戀人，你話死唔死啊？攰啦，你瞓先啦。喂，你點解會喺度㗎？你聽到啲咩？你聽到晒我講嘢啊嚇？我應該聽到啲咩？喂喂喂，走去邊啫？喂，走去邊啊？喂！做咩啊？走去邊啫你？關你咩事啫？我走，你企喺度做咩啫你？有啲嘢想同你講啊！講啦，咩咪講咯，講。我要同你講嘅嘢咧，你估唔到3個字。準備好啊！多謝晒。做咩同我講多謝咧？夜半3更無端端走嚟攬我一嘢，你都係驚我唔開心啫。我想同你講，我冇唔開心，我 OK。不過咧，都淨係得你會無端端走嚟睇下我開唔開心。你咁關心我，多謝晒。朋友，係啦，唔使擔心㗎，返屋企瞓覺啦。喂，搵啲嘢食先啦。有關用食米嚟做副食品呢個方案，我已經做咗一個好詳細嘅 research， 亦都有好多 data 去 back up。呢度係一份報告，請你詳細咁睇下。咪住，等陣先。你到底知唔知咩叫南海啊？啊或者加勒比海啊、地中海啊、上海啊嗰啲，你會熟悉啲嘅。連南海同紅海你都分唔清楚，咁你又更加唔知咩叫引爆效應啊，咩係2·8定律啊、黑天鵝趨勢啊咁啲啦嚇。咪即係唔知咯，唔知就唔好嘥我時間啦。不如翻屋企啊，唱下卡拉 OK 啊，跳下舞過啦。雖然我唔係啲咩商業奇才，但係食家米業係我哋安家嘅家業，係我爹哋嘅心血，所以我哋絕對唔會放棄。麥提爽，你帶唔到我哋嘅。細佬，我啲戲得唔得？掂啊家姐，直頭 good 啊！唔好意思，我喺外面聽咗2分鐘，我係偷聽，我知道我唔啱，但係我都唔知道你哋喺度做緊。即係你就扮緊佢喺度 sell 橋，佢就扮緊我嚟到 ban 你橋 ，all right。即係而家係咩？而家係話劇訓練班啦，定係語言障礙輔導課程？雖然上次我係俾你陰到，但係我同家姐唔會咁易啊俾你打殘，我哋一定會絕地反彈。我哋一定會說服董事局，唔會俾你加米㗎，仲會 buy 我哋嘅南海。拜你哋添，憑乜嘢？就係憑你啱啱咁趣致嘅演技。喂，我真係直到呢一剎那，我覺得你兩姐弟咧真係好適合係做米，但係唔係食嗰啲米啊，係米老鼠嗰啲米。我唔阻你哋繼續玩，我翻去咧度下我份加價 proposal。喂，我原本係諗住加6-7成，但係見過你哋兩位嘅表現咧，我覺得我可以同董事局傾。加1倍應該冇乜問題。攞命！你喂 ，Hello， 我係代表 Leo Hunter 打俾你。Leo Hunter 先生知道你哋而家策劃緊南海計劃，企圖推翻加價嘅動議。無論如何，我哋都唔贊成加米價，我哋一定唔會放棄。OK，Hunter 先生就係知道你哋唔會放棄，所以下次開會嘅時候，我哋只會俾30分鐘你去 present 你哋嘅新 idea。好啊。點解
啊，細佬。阿 Leo 話接受我哋下一次董事會 sell 南海策略，呢個係我哋最後唯一機會。太怨氣啦！話我知，到底我爭啲乜嘢？係冇錯，頭先我喺度扮緊你，我喺度扮緊 CEO， 我努力去揣摩緊呢個角色點樣去做好佢。我同我家姐不斷重複又重複咁去排練，就係想揾出啲咩錯漏，有啲咩做得唔好。我自問已經好俾心機，但係到底仲爭啲乜嘢？你話俾我聽，我爭啲乜嘢係面嗰陣定係底嗰陣啊？到底你呢個 CEO 係諗緊啲乜嘢？你而家係要求我話俾你聽可以做啲乜嚟打低我喎？你真係當我米老鼠？我冇當過你係米老鼠，我不嬲都當你係我好兄弟。以前係，依家都仲係。雖然我嬲過你曾經出賣我，出賣過成家，但係諗翻轉頭，我明你點解會咁做，因為你由細到大都冇家庭溫暖，冇安全感，所以諗嘢先會咁偏激。你揾好多錢，但係你一啲都唔開心。阿爽啊！如果你而家肯翻轉頭嘅話，我都會當你係我好兄弟。哇！呢段嘢真係有幾分感人㗎噃。你啱啱講呢段嘢係你面嗰陣啊，定係底嗰陣？係我底嗰陣。咁你頭先同你家姐玩 sell 橋嗰陣時，又係面嗰陣啊，定係底嗰陣？嗱，當我讓菜啊，講一次咁多嘅啫。你成日想學我，但係如果你用唔到自己底嗰陣咧，你呢一世都唔使旨意贏我。哎呀，講得太多，後悔，好後悔，出去唔該。得。全部都唔得嘅。如果拎住呢啲舊料去做 proposal 啊，根本就冇可能 sell 到班董事班我哋個南海。唔緊要啦，我哋慢慢做。我哋冇時間㗎啦，家姐。喂，安生啊，阿 Sam，阿麥生咧就叫我通知你，話佢要再調整嗰啲米價。咩啊？所以原定聽日嘅董事會咧就取消喎。哦，咁好啦。咩事啊？麥提所要調整米價，佢份 proposal 嘅 data 要全部 renew。唉，盤數以時間計過晒，所以董事局咧要改喺大學嘅先開啊。嗰個麥提爽真係過分。咁都好嘅，起碼我哋多2日時間，再諗嗰個新嘅南海啊。咦，今晚打邊爐啊？係啊，你哋啊用腦用咗成日啦，冇啲嘢落肚唔得㗎。媽咪乜嘢都唔識，又幫唔到你哋喎。咁我諗住整啲特別嘅嘢俾你哋食，啲材料好新鮮㗎。哇，個湯底好香啊，一定熬咗好耐㗎啦。睇下先。新寶啊，你最中意食牛肉㗎，食多啲牛肉啦。哦。哎，媽咪啊，你小心啲，有冇辣親啊？冇。你最中意食牛肉㗎。我中意食都可以慢慢食噶嘛，打邊爐梗係要慢慢食噶啦。你坐啊，媽咪，我淥嘢俾你食。媽咪啊，我淥隻蝦俾你。乖啦，你哋兩個真係唔同晒啊！新寶啊，你以前咧就橫衝直撞，成個衝鋒車咁。阿祖咧真係大個，識得諗啊，識得做嘢。經歷咗咁多事啊，唔通我哋仲唔知道要生性咩？就算以前資質唔夠啊，但係起起跌跌咁多次，點都算係一個磨練啦。所以今次咧，我哋會全力為阿爹哋打呢場硬仗，嗬！打仗啊就要氣力㗎，你哋啊一定要同我食晒啲嘢，唔好嘥啲嘢啊！好似爭咁啲嘢喎。我都覺得係。爭咩啊？哦，辣椒豉油。係白飯啊！唔知點解咧，我翻咗嚟屋企之後，我硬係覺得要有米落肚先似食飯嘅。自從我做過倉務員之後啊，我真係食少餐飯都唔得啊！食飽飯咧先有氣有力。我而家真係臭米氣啦！我即刻去煮2粒米，好快有得食嘅。我幫你，媽咪。1粒係咪啊？你唔識㗎啦，等我嚟啦。
嗱，一粒米咧就差唔多係2碗飯到啦，粒半米咧差唔多噶啦。以前啊，晚晚煮落飯都等唔齊你哋食，估唔到今日咧會同你一齊洗米煮飯。Sorry 啊，媽咪。係。出邊食得多啊，冇益㗎。如果食得唔開心嘅，咪多啲翻嚟食飯咯。媽咪晚晚都預咗你嘅米嘅。Sorry 啊，媽咪，成日都要令到你咁擔心添。講對唔住嗰個應該係我，一日都係我唔好。如果唔係因為我，就唔會搞出咁多事。如果唔係因為我，食家就唔會搞成咁。要你哋兩姐弟啊撐得咁辛苦。你唔好咁講啦，媽咪，冇啲咁嘅事。當初我真係唔應該咁任性、咁自私，更加唔應該生阿爽。等佢今日翻嚟報仇，我真係唔啱。媽咪，你講咩話？你話咩話？你話麥提爽佢係翻嚟報仇，佢唔係為咗錢㗎，佢係翻嚟想拆散我哋安家。唉，咁我注定佢一定失敗都得啦，因為我哋頭家根本就冇散到，比起以前，我哋仲團結咗，開心咗好多添。如果佢係嚟攞債嘅話咧，咁我哋就係最幸福、最溫馨嘅債仔啦。係啊，就好似我哋兩母女咁啊，我哋都未試過咁好傾嘅。係，媽咪啊，我應承你啊，我以後唔會再令到你擔心，我會生性噶啦，我搬翻嚟住啊，好嘛？真係，哎呀，淨係掛住講唔記得洗米啊！媽咪啊，我頭先咧摸你隻手嘅時候，你隻手好滑啊！你用咩牌子嘅護膚品㗎？係啊，媽咪都幾10歲啦，點會用咩牌子護膚品啊？我都唔興咁樣嘅。你做咩留起晒啲洗米水嘅？哦，啲洗米水咧可以洗面洗頭噶嘛，好清楚好舒服噶。計我話好過你嗰啲咩洗面奶啊、緊膚水嗰啲嘅。家姐啊，你神神秘秘嗌晒我哋兩個入嚟你房做咩啫？你摸下媽咪隻手。媽咪隻手我成日都拖噶啦，好滑噶，因為媽咪 keep 得好咯。媽咪隻手滑咧，但係你知唔知媽咪從來都唔用護膚品，佢只係用呢一個。啲咩嚟㗎？呢一個係洗米水啊！洗米水？咁即係點啫？細佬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哋已經揾到我哋嘅藍海啦！哦，你係話啲洗米水有護膚作用，好值錢嘅。耶！我哋今次一定可以打贏呢場仗啊！我哋一定可以贏麥提爽噶！耶！哇！又嚟啊！估唔到咁夜仲有愛心靚湯速遞咧，我媽咪親手整㗎，試下。請坐，請坐。我食過飯㗎啦，咁啊，但係呢啲晏啲飲下，但係你唔會係落咗啲，我梗唔會用呢啲招數啦，我會喺聽日嘅董事會用我自己真材實料打動班董事。唉，有啲嘢唔同咗咁喎，好有自信咁喎。食咗天山雪蓮，定係你小心喎？有啲人食咗啲叫做天山蘑菇咧，就當係雪蓮，就產生幻覺咧，都覺得自己好掂咁嘅喎。阿爽啊，其實咧，我真係唔想睇到你越踩越深。如果你而家真係翻轉頭咧，仲嚟得切，大家唔使傷感情。啊，講來講去，真係想我收手啫。OK， 我聽朝一朝早我咪搭飛機去孟加拉，然後我去滑雪滑1個月唔翻嚟，避咗你。雖然我媽咪冇講過，但我知道佢好擔心你聽日喺董事局輸咗點算。你媽咪好擔心我啊？咁我代表你媽咪擔心下你啊！你今晚會唔會緊張到瞓唔着？我一定唔會瞓唔着，但係你可能會。一個人諗嘢太多咧，一定會瞓唔着嘅。其實你真係有啲咩心事，
不妨可以真係同我講嘅喎。你好似係唔記得咗聽日我哋要打仗嘅喎。過咗聽日，我乜都同你講 ，OK？ 阿爽，嗱，如果你真係瞓唔着咧，你不如試下呢個，唔好食咁多安眠藥。嗱，我唔睇嗰啲嘢喎，呢個係我 CD 嚟㗎。你飲完呢個愛心靚湯，聽埋我呢個愛心 CD， 咁啊包保你瞓得着。我媽咪都係聽呢個 CD 瞓㗎。OK， 我一定聽，我今晚一定聽 ，OK？ 好啦，今日大家又唞足精神，聽日董事局大家公平較量。我等咗呢日好耐。你咁有愛心一場嚟到，我都提醒你，聽日咧打死無怨㗎，打死無怨。蜜甜像你甘香萬分，一想伴你像情人，純白至真，情係兩心再貼近。係過埋今日，乜嘢都搞掂㗎啦。隨住時代嘅改變，身為食家嘅第二代，我哋唔可以唔承認，生意經營的確面對重重嘅困難。所以我同我家姐好努力、好積極咁去開創一個新嘅藍海。雖然我已經有60歲，但我皮膚仍然可以保持住咁光潔細滑，因為我每日都堅持我護膚秘訣，就係洗米水。60歲洗米水可以護膚？冇錯，洗米水的確係有護膚功效嘅。而家新一代嘅女性，佢哋可以為咗貪靚而唔食飯，但係護膚品就絕對唔可以缺少。所以用洗米水嚟發展新系列嘅護膚產品咧，係絕對有市場潛力嘅。而洗米水咧，就係我哋食家嘅新藍海。各位董事，我相信開源有好多方法，盲目加價只係殺雞取卵，亦都違反咗我爹哋一直以嚟堅持唔應該暴利嘅原則。但係反而發展美容米新系列，將會係我哋食家開闢出嚟嘅真正藍海。我提爽，你話我未洗過米嘅，呢啲咁重要嘅問題咧，要留翻俾啲更加重要嘅人嚟到答先得。重要嘅人。返工返到攰，為兩餐晏仔，為着使命你好心急上位，怨氣再多亦自制，一味諗計將死黨先低，講真都有幾分心悸，門外有聲來自我心的魔鬼，攻心計計到盡時。抑鬱以上高危，前門同時自閉，成名但好互惠，逃避害怕的問題，講出嚟，世界上情感都算吊詭，以為贏了。